嗱，記唔記得以前芝華士綠茶嘅年代，間酒吧都爆到撲街啊！新嘢都唔少，嗰陣時嗰個年代係興飲呢啲啊嘛。嗰個點解芝華士綠茶咁受歡迎咧？嗰個特性係咩咧？就係因為咧飲極你都仲係覺得可以繼續劈落去嘅。啊！你個持久力會耐啊，尤其是啲女咧嚇，如果你就咁齋劈嗰啲硬嘢嘅話咧，好快就搞正你就翻屋企㗎。咁啊，芝華士綠茶咧令到咁各大酒吧都賺好多錢啊！但係而家就涼咗啦，有隻新嘢。你話依個涼咗？嗱，唔係，我話芝華士綠茶涼咗。芝華士綠茶涼咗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有隻新嘢，法國嚟嘅。啊！即係以我做經營酒吧夜店30幾年嘅經驗話俾你聽，如果你間酒吧生意唔好咧，你就要聽聽啦。呢隻 ABK6法國嘢嚟嘅，咁啊撞果香咧，佢個威力係出到嚟，會好易入口，啲女會好受，同埋可以劈好耐。即係同芝華士綠茶個功效一樣。嗱，而家試你嚟做試驗品啊！我覺得你個樣好受多啲喎。我唔係㗎，呢要講有料到㗎，唔係淨係得個樣㗎咋。你就喂，阿哥仔，可唔可以幫我擰開佢咧？啊，得啦，開咗啦，唔該。得啦。嗱，我解釋下先，呢個係冰糖水。冰糖水。個份量咧就係1公升熱水加1 kg 嘅冰糖。溶咗佢，呢個茶咧就係普通嘅茶包，紅茶包，1公升嘅熱水，2個茶包。鮮果你可以揀你喜歡嘅鮮果嘅，士多啤梨又得啊，芒果又得啊，菠蘿又得啊，總之你中意咩嘢，你中意咩水果咧，你中意咩水果咧就放咩水果就得㗎。咁啊，加咗冰之後咧。但係而家呢隻係，喂，熱飲都得嘅喎，熱飲都得嘅。如果你用熱茶嘅話咧，你係唔使加冰啦，用熱茶飲就冬天啦。我整一杯先啦。呢個係橙係咪？嗱，平時你哋飲 VSOP 或者飲威士忌嘅份量得啦。嗱，咁樣啊，當你平時飲開咁多啊，落塊橙。落茶，記住喎，兩個茶包1公升熱水，跟住加少少冰糖水。OK。揾啲嘢攪佢喂。好，得啦。OK。呢杯嘢你嚇喺夜店劈到5點零6點咧，你都唔會感覺不適嘅。試下咧。睇下你個小甜水係點樣威力啊？試下啦。誒 OK 喎，係攞乾邑嚟去撞呢個我第一個。唔錯，同埋個橙會唔會再浸耐啲會再好飲？你浸咩生果都得。即係佢而家啲味。你係要帶佢個果香出嚟。可以吉我佢。有一種被淡化咗嘅，同埋有種果香個 refresh，我都整杯試下。即係而家幫佢帶貨。唔係，嗱呢隻嘢咧大陸未有嘅。如果要想揾呢隻嘢咧，喺下低留言揾阿蘇哥，阿蘇哥會帶路噶啦。拎翻個乜頭出嚟先。佢有好多系列嘅喎，有 XO 有成嘅喎。啊 V 佢嘅 VS 同埋 VSOP 係最暢銷嘅咯，而家。你唔好當呢個係廣告，我而家係喺度救緊你哋啲酒吧行業，因為你冇隻嘢咧係可以啲人劈得落。啊！你老屎忽話你聽。喂，你講唔講價錢啊？嚇？
你問下蘇哥啦，問下蘇哥啦。純粹係上嚟搞氣氛嘅。唔係我話，因為我太多朋友開酒吧咧，都面臨困境啊，所以我就整隻咁嘅嘢出嚟救大家。呢隻嘢好劈個，真係好劈個芝麻小腸。咁溝法嘅話，士多啤梨又得，奇異果又得，芒果又得，總之咩水果抌咗一嘢落去咧。咁點解你又用紅茶？唔用紅茶，或者唔用成本低啊嘛！你唔通你買一支茶翻嚟溝落去？綠茶。2個茶包溝1公升啦。綠茶冇茶包咩？嚇？茶冇茶包。哦，我試咗紅茶先咯，你可以你試翻痕，你咪試第二啲馬騮咪一笨。我知紅茶係有嗰個。哇！嗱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不如入嚟。係咪啊？有冇呃你啊？我想講一句嘢啊，可以嚟，我想講一句嘢。哈哈，又係我啊！呢度好逼傑，即係其實係。咁樣劈到6點，你。喂，而家見唔見到？見到，應該見到。咁樣後面咁樣後邊細啲啊！多謝你幫我講一講。無論你夜場跳舞場好，卡拉 OK 房好，普通清吧好，你想你啲女坐耐啲咧，嗱，認住啊！喂，得啦，蘇哥。我而家係咪喺個鏡頭入邊啊？嗱，記住咯，要攞嘅話就揾阿蘇哥啦。黐線！喂，唔係啊，真係救翻好多酒吧㗎，我同你講。同埋咧，佢呢個你唔好唔信啊！你唔信你就自己試。佢有一種你唔使賣啊！你自己試咗先啦。佢有一種童年嘅冰紅茶嘅感覺，係俾人落咗料嘅冰紅茶。你整杯俾我啊！嚟呢杯咧就。我整俾佢啊！一係。你唔好倒晒個酒箱話要翻啊！幾孤寒啊！呢支唔係俾我㗎，呢支拍嘢㗎咋。要翻咪入翻先嗰啲烏龍入去俾我。係喎。咁你拍嘢我冇規定你幾多㗎嘛？冇啊！咁樣整咗2杯算啦，攞嗰陣時先咩啦？整多一杯都仲得啩？好啦，整多一杯啦，唉。你又話好暢銷啊，梗係要俾我哋嗒真啲㗎啦，係嘛？喂，要重手啲定普通？梗係重手啲啊！你話唔俾，肯定仲要重手啲添。嗱，咁樣真係好重手啊！真係同啲茶一樣。冰紅茶。唔係啊，佢個茶咧沖咗出嚟嗰陣味咧，令到啲女死慢啲啊！咁你咧？你會唔會死快啲啊？唔會啊，唔會死啊！都話劈到聽朝啦，呢個咁樣飲法就。你今次呢支嘢，我入去講呢個嘢先得。你今次呢支嘢，今晚你唔使旨意帶得翻去，我同你講。你冇咁啊！搞到人就嬲我啦嘛係。呢條片就係要有我啲角色喺度撲先得㗎，明唔明嘅啫你？嗱，你要孤寒。阿蘇哥。咁啊，要令到嗰支嘢好貴咁覺得。其實咧，應該咧試唔同嘅生果。士多啤梨啊，奇異果啊，芒果啊，蘋果茶，係啊，哈密瓜啊，呢啲喂，仲有，如果咧你酒吧咧有嗰啲5星嗰啲桶咧，一大桶自己屙出嚟嗰啲咧，有啊，百鳥歸巢嗱，咩蔬果都一塊落去咧，哇！喂，不如你褪後啲，我哋3個乾杯咁樣影一個 last shot 啦。你褪後少少。裏邊入翻去咪更加親密啲。睇唔晒啊！嗱，喂你嘅，我考得啖。嚇！又係一個嬲字組。嚟飲杯。今晚搞掂嗰支嘢啊嗱！你俾我攞翻落去啦，有膠袋啦。攞唔到㗎啦，今晚就係咁㗎，攞烏龍翻去。算啦，冇咁啦，我再安排啦，係。我嘅生灼啦，生灼啦。好。